大會最後宣布，半馬全場總包尾就係古人。我覺得如果佢真係咁宣布呢，我都會非常之開心噶。歡迎收聽431治療室，大家好，我係古人。今日傾嘅話題係首次挑戰渣打半馬。還要走多遠，還要兜多圈，離目標很遠，才驟覺理想也講心存。疲有倦，光陰似箭，花光了血，補不了缺，但我享受這虛脫，出於心血。歡迎返到嚟431治療室，馬上進入不定期回覆留言。以下呢個留言係第100集吓，即係100集達成啦吓。網友話：古人100集快樂，喺呢幾個月呢聽你嘅節目，我覺得你仲有好多課呢排緊隊上架嘅。因為以前你講過話，你星期幾錄音，跟住嗰幾日呢就要快啲執靚佢上架，好似好趕咁。但係起碼你而家有幾集存貨喺手，冇咁大壓力。因為呢個留言呢係有啲長嘅，咁我逐 part 嚟回覆下。呢位網友話我好似仲有好多課排緊隊，我唔敢當，幾集就有嘅，但係就唔係真係咁多啦吓。好，咁佢繼續講啦，佢話其實我覺得你唔使為節目內容頭痛嘅，就當呢一個節目係你嘅週記，喺呢一個禮拜揾一啲生活日常嘅話題討論下，好似坐巴士要扣安全帶咁。我聽好多公公婆婆講話自己落車時呢唔記得除個安全帶啦，所以成個人呢就會彈返去個位嗰度。我見過都真係幾搞笑。至於你話你曾經剪唔切啲片想停更，其實有時候都唔使執到咁完美咁正嘅，可以 raw 啲咁上架嘅，嘻嘻。嗱，咁關於呢一 part 呢，我都覺得可以回應下討論下嘅。首先呢，我都同意呢位網友所講，可能就係可能如果我第日諗唔到主題嘅話呢，我就唯有當佢係譬如古人周記咁樣啦，即係可能揾幾樣嘢去討論一下。但係呢，我又真係有少少憂慮啦。譬如啱啱呢位網友講到嘅搭巴士例子咁樣樣。其實本身的確係一個呢，即係好值得討論嘅話題啊！但係你睇下而家嘅嘢呢，瞬息萬變。星期頭推行，星期尾就冇咗噶啦。咁所以呢，就算我係諗住呢個禮拜錄得切呢，到我真係上架又冇咗呢回事，好 outdated 啦，即係，所以我真係要小心啊。不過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古人周記呢都可以係一個方向嚟嘅。咁至於網友話即係唔使執得咁正就上架，我會考慮參詳一下嘅。可能的而且確有啲位呢，自然少少。仲真情流露啊吓，咁又可以慳翻啲我 editing 嘅時間咁樣。不過呢，都係好多謝呢位網友呢嘅祝福同埋呢個咁細心嘅咁詳盡嘅留言，多謝你。正式進入今集嘅主題啦，今集嘅上架日期呢會係2月14號，祝大家呢情人節快樂。但係我今日要講一個唔係幾相關嘅話題啦，我要回顧翻呢1個月前發生嘅事啊，即係呢喺上一個月1月18號係一個幾重大嘅日子啦，係呢一個2026渣打馬拉松啊，唔知大家即係有冇參與啦吓，或者有冇睇到相關嘅新聞？我知道已經過咗1個月啦，即係之前譬如話阿發哥啊，同埋鄭則仕啊、鮑起靜佢哋有跑，都已經係1個月前嘅事啦。咁但係今集呢，我就係借此機會呢去回顧一下即係呢一個賽事啦。冇錯，正如標題所講，我首次挑戰渣打半馬嘅比賽。
咁所以接住落嚟呢，我會講下即係同呢一個比賽相關嘅所有事項啦，包括事前嘅預備啊，跟住究竟跑緊發生啲咩事啊，或者跑完又有啲乜嘢成績等等啦。首先我要講下點解我會報名半馬呢？唔知大家仲有冇聽過呢？38、39集，即係非常之耐之前嘅節目內容啦。嗰陣時其實呢係2024年底啊，即係隔咗1年有多啦。嗰一次呢，即係我同大家分享我即係事隔好耐呢，再參加10公里跑嘅一個經歷咁嘅樣。咁嗰一次嘅詳細內容呢，就請翻去38、39集啦。但係如果你有印象嘅話呢，嗰陣時我跑完10K，我就話好啊，我下一個目標呢應該係12K 或者14K 咁樣。即係呢，我個人本身比較中意循序漸進啦。但係當你睇到今集嘅標題同埋聽到呢一度，你就知道我啪啪啪啪啪啪，我又呢打腫自己塊面啦。即係我上次嘅10K 之後，下一個就係今一次嘅半馬，足足呢即係 double 咗啦，因為半馬有21點幾公里咁樣樣啦。咁其實點解我會報名參加半馬呢？我呢度必須要提及一個人物啦。佢係我嘅朋友，我幫佢改咗個名呢，叫做拼命三郎啦。三郎呢係我身邊嘅一個朋友，佢呢都有做開運動啊，同埋跑步啊咁樣。其實佢呢個人好好勝嘅，唔緊要，因為佢唔會聽我呢個節目嘅。佢個人呢就好好勝啦，即係成日都會呢設立一啲目標俾自己嘅。咁總之呢，就係因為三郎呢有一次就嬲我，就話喂，不如呢渣打一齊報名啊咁樣。咁我自問呢就未報過渣打嘅，咁當然知道呢呢個係一個城中城市啦，我就諗 OK 都可以報下，但係 wait a minute， 如果呢渣打10K 我就冇乜興趣啦，因為10K 我跑過啦嘛，但係佢10K 再上就係半馬㗎喎。咁三郎呢就係都係游說我一齊報半馬。即係佢意思呢，就係佢都跑半馬啦，咁我哋就一齊可以去練下，一齊有個共同嘅目標啊，咁樣樣啦。咁我嗰陣時呢，其實我都仲係有啲猶豫㗎，因為我心諗其實我究竟頂唔頂得住呢？我真係有啲擔心。但係呢，我仲本住一個僥倖嘅心態，因為我聽講過嘛，即係渣打唔係咁容易，你想報就報噶嘛，仲要抽籤噶嘛。咁我就諗，好啊好啊，橫掂報咗都未必抽到咁樣樣啦。咁所以呢，我就真係報咗呢一個渣打嘅半馬比賽啦。咁報名嗰陣時呢，都仲有一個即係幾有趣嘅，因為我第一次報嘛，我未試過嘛。咁佢除咗要填嗰啲個人資料啊，跟住申報你有冇啲咩健康問題啊嗰啲之外呢，佢仲有一個位呢，就係即係譬如我半馬咁樣啦，佢就話有一個預計嘅完成時間咁樣嘅。咁我呢，其實就冇得預計啦，即係靠估啦，因為我都冇之前參加過嘅一個 reference， 一個做參考啦。咁所以我真係斷估嘅啫。咁我呢，就睇下究竟佢呢一個比賽入邊呢，其實佢個時限係幾多啦？咁半馬呢嘅時限其實係3小時啊。咁我呢，就即係其實覺得自己都唔會跑得快去邊啦。咁所以呢，我就填咗2小時45分鐘咁樣啦。其實呢，我事後呢都有啲後悔，我覺得應該填2小時55分鐘，即係呢差唔多最後一刻咁樣樣啦吓。咁我就覺得因為佢慢啲呢，可能都會有啲不同嘅分組啊咁樣。仲有一個位呢，佢會話要唔要呢同埋一啲咩挑戰組一齊比拼咁樣嘅，即係要剔個格仔咁樣啦。我即刻就冇剔啦，我心諗我咩新鮮蘿蔔皮，我真係冇能力同人比拼咯。咁所以我就寫咗2小時45分鐘，跟住就唔剔個格仔，跟住就 submit 啦。點知我都真係唔知係幸運之神嘅眷顧定係天意弄人，即係我最諗住有機會想抽唔到嘅時候呢，佢就真係抽中我，所以我就順理成章咁樣樣呢，就參加咗呢個半馬嘅賽事啦。咁我之後呢，又突然間諗起呢，唔知我係咪曾經聽過一啲
即係傳聞定係都市傳說咁樣啦。就係一啲從來未報過渣打嘅人呢，即係包括我啦，好似係咪容易啲抽中嘅呢？ I don't know， 即係究竟係咪真係有呢個都市傳說，定係我純粹為自己竟然抽中咗，揾一個理由咁樣。I don't know，but anyway， 總之呢，抽咗呢一個比賽嘅資格之後呢，其實我都訂立咗一啲目標俾自己。其實我有3大目標，第一係不猝死，第二係不受傷，第三先至係完成賽事啦。即係我唔知聽到呢度有冇人覺得我真係好消極啊，即係好似好細膽咁樣。即係唔係，我真係未試過半馬，我真係驚自己應付唔嚟啦。所以我覺得咧，真係唔好出事為主。你要知道咧，每一年嘅渣打馬拉松咧，即係都會有呢啲悲劇發生噶嘛。咁所以咧，我都真係唔想出事咁樣樣啦。所以咧，我完成賽事其實排到第3噶。完成唔到咧，我都唔會強迫自己噶。但係如果完成到嘅話啦嚇，我係可以接受包尾嘅，即係我可以呢，大會最後宣佈半馬全場總包尾就係古人。我覺得如果佢真係咁宣佈呢，我都會非常之開心噶。咁所以就住呢幾個目標呢，我就去做一啲嘅預備啦嚇。既然抽中咗嘛，都冇得咁即係懶閒咁樣啦，即係都要做一啲準備功夫嘅。咁我首先呢，想講下呢係使錢嘅部分。即係你要知道呢，我為咗呢一個渣打半馬呢，我都買咗一啲新裝備咁樣樣，同大家介紹一下。首先我買咗一隻運動手錶，咁當然都幾千蚊一隻啦嚇。呢度呢，我冇宣傳任何嘅品牌，歡迎運動品牌置入俾我嚇。咁但係我知道呢，其實好似呢啲運動手錶呢都幾重要噶，因為呢可以一路跑住嘅時候呢計住你個速度啊，咁樣等你自己可以 monitor 住自己呢，唔會跑得過快或者過慢咁樣樣啦。咁所以呢，就其實係有朋友介紹咗一隻錶嘅品牌，即係市面上都有唔同嘅牌子嘅。咁我買咗呢隻，其實就我從來冇經驗啦，即係佢有呢個功能咁就得噶啦嚇咁所以呢，就買咗隻錶呢，都真係有助我嘅平時訓練啦，同埋當日呢去跑咁樣樣嘅。咁仲有呢，我買咗一對新鞋啦，一對新嘅跑步鞋啦。咁呢一個係亦都冇置入噶嚇，但係呢就係 ASICS 嘅牌子。咁好多人跑鞋都會買 ASICS 啦。咁其實我又係唔識揀嘅。咁但係咧，阿三郎咧，佢又介紹咗一對咧佢用開嘅鞋啦。因為咧，佢話佢自己咧原來都有扁平足嘅問題啦。咁所以咧呢一款鞋，即係我都唔記得個編號係乜啦。即係如果你有興趣知咧，就私信我啦，我再答你啦嚇。咁佢呢對鞋咧嗰個高弓承托咧就做得比較出色咁樣。咁我自己覺得咧，即係試咗呢款鞋都好似真係幾舒服。咁所以咧我就買咗佢啦，用嚟日常嘅鍛鍊，同埋咧就係當日比賽着嘅咁樣。咁另外呢，我仲買咗一條新嘅跑步褲。咁呢條跑步褲呢，雖然亦都冇置入啦，但係呢，其實係加拿大買落㗎。即係你要知道呢，加拿大已經係早幾個月前10月份嘅事情啦。咁呢嗰陣時我已經知道抽中呢一個渣打噶啦。咁我就喺呢旅程當中喺個 Outlet 嗰度呢 Lululemon 嗰度呢，就買咗呢條新褲。一來獎勵下自己，同埋呢，即係提高自己士氣啊！即係我買一條新褲啦，希望呢，即係跑呢，就馬到功成咁樣樣啦嚇。咁以上呢幾樣呢，就相對消費高少少啦嚇。咁我仲係買咗其他嘅嘢嘅，包括呢，就係跑步嘅襪。襪你可能以為咧，即係有啲咩咁特別咧咁我買嘅襪咧，即係亦都同我嘅腳好有關係嘅。即係你要知道，我飽受呢一個拇指外翻同埋扁平足嘅困擾啦，所以我買嘅襪咧就係又係分趾嘅。咁其實事實上咧，呢對分趾嘅跑步襪我係幾中意嘅喎，因為咧佢嗰個大拇指嘅設計咧。我覺得個 size 幾好啊，即係咧好過我之前另外咧即係淘寶買嘅一啲翻工嘅襪都係分趾嘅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跑步嘅分趾襪係幾好着嘅。咁仲有咧，我買咗一個輕量嘅越野背包啦，即係唔知你有冇見過咧？有啲人如果行山，其實都唔係行山啊，係跑山啊，跟住咧會有個孭喺個背脊嗰度咧，好似一個好輕便嘅一個背包或者一件背心咁樣樣。有啲人咧就會
再連接一個水袋，跟住就可以裝定啲水，帶埋啲水去飲啊咁樣啦。我係買咗呢個越野背包嘅。咁一陣間呢，我都會解釋點解我會用到佢嘅。咁仲有呢，我再買咗一個摺疊嘅水袋添。個水袋就唔係好大啦，就係500毫升。其實呢，我去睇嘅時候先知道呢，即係你要知道我之前係冇跑過咁耐噶嘛，即係呢，我係冇諗過要買水袋嘅。咁所以水袋當然都係有唔同嘅 size，我就冇買好大嘅，我就買咗個細細個。Turn out 其實我係用唔着嘅，因為你要知道渣打其實不同嘅地方都有水站啦，其實都有水嚟飲嘅。不過 anyway， 總之我都係買咗啦嚇。咁咧，除咗呢一啲以上嘅裝備之外咧，其實我仲有一樣嘢係即係花錢啦，叫做即係點講咧？即係天意弄人又好啊，定係即係我人實在太蠢啦。其實咧，我喺跑呢個渣打之前咧嘅幾日就有一個旅程呢，其實我去公幹咁樣樣啦，咁所以呢，我去咗一個外地啊。呢一集呢，我應該之後先會再上架嘅。But anyway 啦，咁我呢嗰陣時要去公幹啦，咁公幹係其中2日，咁我就諗住呢留多2日，禮拜6日，跟住先至返香港咁樣樣啦。咁我就買晒機票咯，點知唔知突然間呢，有一日同阿三郎又喺度 WhatsApp 緊嘅時候呢，我先至即係突然間呢，靈光一閃咁樣樣啦。Oh my god！乜禮拜日嗰日就係渣馬啦咩？咁我個機票咪唔 OK 咯咁樣。咁所以呢，我事後係我係呢特登用咗里數呢去改機票噶。所以呢，其實我為呢一個渣打呢嘅半馬呢，真係付出咗好多嘅金錢同埋里數。我真係佩服自己。當然，即係都係我蠢在先啦，係咪？如果唔搞錯嘅話，就唔需要白白嘥咗一啲里數。咁啊，三郎仲話我以為呢你撞咗，原來買錯咗機票，你就會唔跑。我個人，我真係唔知點講啊，即係我都係有啲原則，有啲固執嘅。咁所以總之我就改咗機票啦。咁好啦，進行準備功夫呢，除咗以上買嘢嘅部分之外呢，都真係要進行一啲實質嘅訓練嘅。其實我自己完全冇經驗點樣去訓練長跑啦。即係 I know， 即係其實而家呢，即係 AI 都好方便嚇，即係你可以叫 AI 幫你 set 一個即係跑步訓練嘅一個 schedule 咁樣樣，跟住你跟住佢跑。但係我真係唔係好識啊嘛，咁所以我又用自己咧最常用嘅方法就係土法煉鋼啦，即係隨心所欲啦，即係我自己嚟啦。其實唔係㗎，我曾經咧有想 follow 呢一個運動手錶嗰啲預設 program 㗎，即係啲運動手錶又係好勁嘅，即係咧可以因應你嘅體能啦、體質啦，跟住你又輸入你一啲目標咁樣樣，即係除咗半馬呢個距離之外，可能就會問下你本身個目標速度啊咁樣。即係 by the way 啦，我係完全冇呢個速度嘅。你仲記得頭先個3個目標嘛？係不猝死、不受傷同埋完成賽事嘛？完全冇速度呢一個成分喺度嘅。咁所以 anyway，咁我係曾經喺買咗嗰個新嘅運動手錶之後呢，就想用嗰個program 去跑咁樣啦，去練跑啦。點知跟住隻錶話俾我聽咩啊？佢話唔可以開始，因為你已經少過14禮拜啦。即係佢意思呢，佢其實個 program 係預設咗起碼要14個禮拜，但係我喺開始跑、開始練習嘅時候，which 呢就其實就係喺加拿大翻嚟之後啦，已經少於14個禮拜，所以佢唔俾我用嗰個 program 啊，咁我咪唯有自己嚟咯咁。所以呢，我就抽一啲時間呢去做呢一個跑步嘅訓練啦。其實主要呢，就係禮拜日早上。同埋平日呢，我會揀一個晚上啦。跟住呢，仲有另外一個平日嘅晚上就唔係跑步，而係行上，即係我平時打泰拳咁樣樣啦。咁其實老實講，我就係得咁多，即係呢一個禮拜我諗叫做3日嘅運動咁樣咯。我知道呢係遠遠不足夠㗎，即係如果你真係跟足嗰啲 program 呢，其實一個禮拜要唔知4-5日咁樣樣啦。I know， 所以我真係唔係咁理想，但係馬死落地行，所以我唯有咁樣跑住先。咁而呢頭先講到禮拜日早上呢，就因為我覺得時間可以比較彈性啊嘛。咁因為呢，其實總之平日都係翻工，其實我抽唔到咁多時間喎，講真。咁我都已經呢盡量平日抽一晚呢去跑啊。咁究竟我點樣跑呢？
咁呢度就要介紹點解我買咗嗰個咧輕量嘅越野背包，因為咧其實老實講啦，我咧居住嘅地點同埋我返工嘅地點有啲遠嘅，我要搭車咧都要搭個零鐘，一個鐘頭15分鐘左右啦，係真係有啲遠嘅。咁所以咧，如果我收工，跟住我搭咗一個零鐘頭車返屋企，咁已經咧都幾夜噶啦嘛，係咪？咁我仲要抽時間嚟練跑咧，我就覺得，唉，即係都唔知食得切飯啦，定係沖得切涼啦，定係點樣？咁所以我就諗咗一個計劃啦，就係我就離開公司嘅時候呢，我就孭住呢一個輕量越野背包，因為裝咗少少輕便嘅東西啦，譬如啲八達通啊、鎖匙啊、我個員工證啊，即係諸如此類咁樣樣啦。我就會孭住呢啲輕便嘅嘢，跟住由公司跑到去一個咧巴士轉車站，跟住咧嗰度已經有9K 噶啦，9公里噶啦，然之後咧我就會跳上巴士，跟住 view，跟住就搭車翻屋企，我就唯有咧偷呢啲時間嚟練跑咁樣樣咯。咁所以我就買咗呢個咁樣嘅越野背包，其實咧都幾值得嘅，因為咧我都真係用得着佢咁樣樣啦。仲有咧，我第一次跑嘅時候咧，其實我就未熟習啊嘛，即係點樣樣運作。其實唔係即係咩運作啊，而係咧原來有一個幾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咁你跑9公里咧，即係就算我練跑已經係10月、11月、12月嘅期間，但係你跑咁耐都會出汗噶嘛。咁出汗咧，自然你本身件衫又濕啦，個背包都會濕噶。我唔知濕到幾濕啊嘛，但係咧，總之我第一次跑嘅時候咧，除咗我裝住頭先嗰啲咩銀包啊、八達通啊之外咧，我仲裝咗一張支票啦，因為咧我其實嗰日要跑完之後咧，翻去交管理費咁樣啦，交去俾嗰個看更，咁我就將張支票咧擺入呢一個咁樣嘅輕量背包。咁點知咧一路跑就濕啊嘛，就濕晒啊嘛，跟住咧到我再打開嗰個背包去睇下張支票嘅時候咧，佢已經原地溶解咗啦，即係完全係溶咗啊 ！No， 即係disappeared， 咁所以咧，我唯有即係之後開過張新支票咁樣樣啦吓，咁所以咧就不過隨住呢一次我就知道啦，原來咧濕都真係可以濕得好勁嘅，咁所以咧有啲日子咧，其實我係帶咗件風褸，因為即係有啲日子會比較涼啦，同埋跑完咧好快就會降溫，咁我就怕凍啊嘛，咁所以就要帶件風褸，我都要另外搵個膠袋笠住件風褸，先唔會成件濕晒咁樣樣咯。咁總之咧，我就進行咗呢一個咁樣嘅訓練計劃咧。冇14個禮拜唔夠咁長啦，但係都有2-3個月㗎。同埋禮拜日嘅朝早跑咧，其實我大部分都係嘅，除非咧就係因為有啲時候咧，三郎又約咗我跑步啦，我哋多數就會係約平日晚上啦。咁有幾次咁樣樣啦。禮拜日跑步咧，其實我覺得都幾好㗎喎。因為我覺得一來就比較貼近我真係當日渣打去跑嘅嗰個時間啦，咁二來就係其實個人冇咁多啊，因為有幾次咧夜晚去跑咧，我其實都係同一段路啦，但係夜晚跑步嘅人真係超級無敵多啦，咁我就覺得即係冇咁暢順咁樣，咁所以咧我就覺得禮拜日跑咧都係幾好，當然個代價即係我要好早起身啦，有時我真係未瞓醒㗎，咁我就要去跑啦，即係我只可以話我都真係下過一番苦功㗎，所以其實呢個訓練過程我有冇諗住要放棄咧，或者我咩時候最想放棄咧？當然係有啦，譬如有一次咧夜晚咧又係練跑咧，下起雨嚟啊！我嗰下真係覺得點解我要咁辛苦？但係咧真係好奇怪嘅喎，其實咧嗰啲練跑嘅人咧，我唔知佢哋參加全馬定半馬定幾多馬啦嚇，I don't know。佢哋咧真係無所畏懼嘅，佢哋真係風雨同路，佢哋真係咧冇有怕，一路跑。我心諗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想整濕對新買嘅波鞋咁樣樣啦。咁啊，仲有一次咧就係譬如練完之後，尤其是一開頭啊，練完咧講真係又腰痛又腳痛㗎，因為畢竟我自從上一次嘅10公里之後就丟低晒啦嘛，冇跑過啦嘛，咁所以都真係幾痛住咧，我真係有啲想放棄咯。仲有一次啊，雖然咧整體過去嘅呢個冬季咧氣溫都唔算真係非常之凍，但係有1-2日都真係幾凍噶嘛。我有一次咧又係禮拜日朝早去練跑咧，
得個11.8度啊，陰公。對於我呢個怕凍人士嚟講呢，即係一大挑戰啊！我嗰次我諗我都係全場最誇張噶啦，即係呢，因為太凍啊嘛，尤其是一開始起步呢，你個人係未完全 warm up 晒噶嘛，咁所以呢，我真係着住件羽絨跑噶。我諗冇人呢係着住羽絨跑步啊，我係要跑完頭嗰2公里呢，我個身體先至係 warm up 咗，先要係溫暖咁樣樣。咁我就會除咗嗰件嘅羽絨啦，跟住就袋喺就係嗰個背包嗰度咁樣樣咯。我只可以話我都經歷過呢啲即係嚴寒啊、落雨啊啲咁嘅時候咯，好想放棄嘅，但係我都堅持咗落嚟啦。咁所以咧，經歷過2至3個月嘅訓練之後咧，終於就嚟到2026年1月18號咧比賽嘅當日啦。咁喺比賽嘅當日有啲咩發生呢？首先咁，我覺得呢嗰日嘅天氣其實係幾好嘅，又冇落雨啦，咁亦都有足夠嘅陽光，咁同埋氣溫呢，其實係有20度以上嘅。對於一般跑步嘅人嚟講呢，就太熱啦，但係對於怕凍人士 like me 就係非常之適合咁樣樣啦。咁呢嗰朝呢，就係喺尖沙咀度集合啦。我呢係叫做半馬嘅第3組，即係呢，其實佢亦都係根據呢我哋報名時候嗰個預計完成時間分咗組別嘅，最快嗰啲呢，就係第一組呢，就係最早起步嘅，咁跟住第2組嘅第3組啦。因為如果你第3組跑得慢，但係你又一開始起步，咁就會塞住晒啲人啊嘛，咁樣，咁所以總之我就係半馬3組啦。咁我去到咧尖沙咀集合嘅時候，即係畢竟咧我係第一次參加渣打啊嘛，我真係唔知咧佢盛大係咁盛大噶。即係我去到嗰一度出地鐵站咧，我覺得全世界嘅人都喺度跑步啊！即係啲人係多到咧，即係前所未有咁多。即係我以前參加過啲其他乜乜跑、密密跑，譬如咩寶礦力跑或者啲其他嘅賽事咧，其實真係小巫見大巫，即係足以見證到咧呢個渣馬嘅威力咁樣樣，個影響力係有幾大啦。以前我冇參加過呢個渣馬呢，淨係即係嗰日會有新聞出嚟噶嘛，我就覺得感覺距離好似好遙遠啦。但係到我真係參加嘅時候呢，哇！真係呢非常之犀利啊嚇，即係嗰個大家嗰種氣氛嘅熾熱啊咁樣呢，都真係好犀利嘅。因為咧人多啊嘛，咁以至到咧其實首先你就算咧大會宣布啊，即係咩半馬3組而家必開始咁樣啦，即係其實咧就算佢嗌咗開始啦，以至到頭嗰2K 啊，其實咧都係跟隨呢個人潮移動嘅啫，即係大家都係緩步跑咁樣，因為我又唔係喺呢一個組別嘅第一行啊嘛，咁我就喺中間或者後段 I don't know，咁然之後你一路就跟住人跑，前邊又未走散嘅時候呢，其實你都係跟住佢咁樣呢，又衝唔到去前邊嘅，咁所以有一個位幾得意啦，譬如呢大會嗰個開始時間，咁佢就會 lock 低咗噶嘛，但係呢，其實我哋每人嗰個選手嘅號碼牌呢，會有個嗰啲 bip 啊，即係嗰啲電子計時嘅嗰啲感應器咁樣樣呢。其實呢，我個 bip 呢真係踩過呢一個 starting point 嗰個位呢，足足呢比起大會開始時間係遲咗咁2分零3分鐘咯。即係個意思其實係人多到呢，我跟隨住嗰啲人潮行，都唔好話跑啊，行到去嗰個真係感應器嗰度呢，都要成2分幾鐘咯。所以真係好多人啊。咁但係呢，又必須咁講啦，人多啦，但係即係其實都幾奇妙嘅喎。我覺得喺今次嘅呢個參加半馬入邊呢，我感覺到大家呢好似為咗同一個目標去努力咁樣啦，即係有種莫名嘅團結嘅感覺咁樣。但係其實老實講，大家各不相識噶嘛。即係就算呢三郎同埋我都係參加半馬呢，但係佢好似係半馬1組定2組，佢跑得快過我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又唔係一齊起步嘅。
咁我同身邊嘅人呢各不相識啦，又或者其實老實講，可能每人跑嘅目標都係唔同啦。有啲人可能我要幾快幾快完成，有啲可能好似我咁志在參與，或者有啲係覺得為咗健康，或者為咗 whatever 即係各樣嘅目標啦。但係大家都係一齊向住呢個終點啊，咁我覺得都真係幾奇妙嘅。同埋咧，除咗跑步嘅選手之外咧，沿途咧你會見到一啲互相加油又好，或者係街邊有啲街坊咧，即係同你加油啦。咁又即係其實都幾溫暖嘅喎，因為又係大家唔識噶嘛，佢又唔知點解要幫你加油咁樣啦。有一啲跑手咧，我記得有一個咧，佢似乎係喺件衫度即係貼咗一啲嘢，定係寫咗啲字句。其實咧，我真係冇睇嘅，因為我唔係唔睇人啊，而係其實我即係一心去跑步咁樣咧，我就冇望咁多嘢啦。但係去到一個位咧，我見到有呢一個人喺我附近嘅位置，跟住有另一個跑手就經過佢，跟住就同佢講Happy Birthday。所以咧，其實似乎嗰一個生日嘅跑手就寫咗就話今日我生日啦咁樣咯。咁所以咧，有啲人經過就會同佢講生日快樂。睇下都幾溫馨啊，係咪？咁沿途打氣嘅人士呢，除咗頭先都有講啦，講加油啦，佢哋仲有時製作一啲唔同嘅道具嘅喎，譬如呢，有一啲大拇指嘅一個板啊咁樣啦，或者有一個好記得嘅，佢呢影咗自己嗰隻狗狗嗰隻寵物呢個樣，然之後就即係等啲人呢可以去拍下呢個狗嘅紙板公仔呢，即係獲得能量咁樣樣啦。我覺得佢哋都真係幾有心思咁樣咯。咁同埋呢，就沿途其實有好多嘅攝影師呢喺度影相嘅。我呢個呢，就事前都有啲知道嘅。其實跑呢，除咗一心喺度跑去終點之外呢，其實呢都要喺啲影相嘅位呢，即係展現你一個比較企理，都唔好話企理啦。即係咧要展現一個醒神啲噶嘛，即係你唔係烏眉瞌睡咁，或者跑到就快死咁嘅樣咧，影咗就會好醜樣噶嘛。咁所以都要咧醒神咁樣咧俾人影嘅。咁咧我原先以為呢啲攝影師咧其實係無償嘅影相啦，即係我就會覺得哇，即係點解佢哋會咁好嘅咧？但係原來咧事後我先知啊嚇，原來佢哋係會將呢啲相咧放到去不同嘅網頁嗰度啦。然之後咧，其實會打咗水印嘅。如果你見到自己，然之後你又好中意張相咧，你就可以俾錢買張相咁樣咯。咁所以雖然佢其實都係收費，但係即係我又係覺得所以跑手啦，跟住啲支持者啦，同埋啲攝影師，大家都令到即係嗰日嘅氣氛咧非常之濃厚熾熱咁樣樣嘅。咁至於咧半馬嘅景色，即係沿途嘅景色，我覺得都幾值得一睇嘅。包括當然啦，即係有一段就係跑西隧嘛。西隧 I know 即係唔係有啲咩景色，但係始終就未試過咁樣跑啦。咁另外咧，即係沿途其實個路線咧大概係由尖沙咀啦，跟住去旺角方向啦，跟住去到其實我唔係好熟啊嗰個地理嘅方面，但係咧總之就向住美孚嗰邊，但係跟住又會屈翻轉頭，跟住就去西隧，然之後就會過咗海去到港島，咁然之後就經過上環、中環、灣仔，跟住最後去到維園咁樣樣啦。咁我覺得沿途嘅景色咧都係幾值得一睇嘅。同埋頭先都講過咧，進入西隧，我諗唔知大家係咪都幾興奮咁樣樣呢？啲人咧好怪嘅喎，進入西隧咧，啲跑手會群魔亂舞嘅喎，即係喺度呼呼喺度咧歡呼啊、尖叫啊咁樣啦。即我唔知點解嚇，定係大家即係又係打氣咁樣樣呢？咁不過咧，即係呢段嘅路程咧，其實我又係事前咧，即係聽啲人講，或者啲網上有啲資料就係話其實你都唔可以睇少嘅。除咗有21.幾公里之外咧，其實佢仲有啲上落斜，尤其是咧出呢個西隧咧，其實係要上咁樣咧。緩緩上斜，我其實都真係有啲驚嘅。咁不過呢，又好彩喎，到真實跑起上嚟呢，我又覺得唔算即係太辛苦咁樣啦。我唔知係咪因為咧呢個歸功於我之前呢收工嗰個跑嘅路段啊。因為呢，我收工話跑嗰個9公里去到嗰個巴士站，其實都有啲上斜落斜。我唯有覺得我可能就係咁樣做咗一啲準備啦。總之感覺都還 OK，咁所以就一路跑。
跑，同埋咧佢最後嗰段即係出咗西隧就翻咗港島啦嘛。其實對於我嚟講就幾好喎，我覺得咧好有熟悉感，因為其實我每次咧禮拜日早上跑，其實就係跑港島，其實就係跑海旁咁樣樣啦。所以我覺得咧嗰一段就即係雖然唔係 exactly 係嗰一段啦，但係總之港島對我好有親切感啊，我覺得有啲主場之利啊，咁所以咧真係跑住翻家鄉嘅感覺啦，咁就令我咧繼續有嗰個動力咧，就一路跑跑跑。最後我一氣呵成到終點，即係維園啦。即係一氣呵成嘅意思呢，就係除咗喺嗰啲水站度即係補一補水啊，或者補抗力啊之外啦。有啲人呢，即係我唔係話佢哋乜嘢，其實呢個都好正常嘅。喺上斜位啊，或者有啲位真係頂唔住，佢哋就會行路啊嘛，行到你覺得 OK 再跑咁樣啦。但係我必須講，我真係一氣呵成，一路跑，慢都係跑啊，係咪？就跑到終點，跟住就衝線。我最後呢，竟然係，我達到晒3個目標喎，真係冇猝死啦，都冇好大嘅受傷啦。最後係完成到賽事嘅。咁我嗰日跑完嘅成績係點樣樣呢？係咪真係包尾啦？根據呢，即係事後 gen 出嚟嘅嗰啲數據啦，我嘅大會時間係跑咗2個鐘頭29分鐘04秒嘅，而個人時間呢，就係2個鐘頭26分鐘44秒，即係爭咗少少，就係頭先我有講噶啦，就係佢個真實嗰個大會開始時間，同埋我真係行到去嗰個起點嗰個感應器係有少少差距嘅，咁所以呢，就不過總之 anyway 啦，我自己都大概當係2個半鐘咁樣樣啦。總名次呢係15414，性別嘅名次呢係11052啦，組別嘅名次呢，即係呢個半馬3組嘅名次係1804嘅。其實呢，恕我唔係好識得查翻啦，其實我唔知道究竟每個組別啊，咩性別入邊啊，或者總排名係即係總人數究竟有幾多人嘅，咁是但啦嚇。咁但係似乎我就唔係最尾咯，我就唔係包尾咯，我真係還得神落啊！所以呢，經過今次嘅半馬呢，我就正式喺跑步界度出道啦，我係即係半馬新人咁樣樣啦嚇。咁呢一次嘅半馬呢，其實我都要鳴謝一啲不同嘅貴人啦。首先當然係三郎拼命三郎啦。頭先都多次提及到佢，其實冇佢我就唔會參加呢一次嘅半馬。同埋佢有幾次都陪我練跑啦。雖然呢，其實我係跑得慢過佢好多，但係即係佢都唔嫌棄啦。同埋呢，亦都教我拉筋，我非常之感謝佢。另外呢，我都要特別鳴謝一位貴人，雖然佢未必會聽呢個節目，我稱佢為布姐濱崎步，呢個係我改嘅，即係我改佢嘅藝名啦吓。呢個濱崎步姐呢，佢其實係一個跑步嘅高手嚟啦，佢跑過大大小小嘅賽事啦，咁所以佢對跑步啊、練跑啊，要點樣去即係應對一啲傷患啊諸如此類呢，佢真係駕輕就熟啊，佢真係有好多經驗咁樣啦，所以佢又推薦過即係手錶俾我啦，又推薦過一啲跑步背心啦，又話俾我聽呢，要食一啲 gel 啦，即係 by the way 原來呢，跑呢一個咁長半馬甚至乎更長全馬呢，可能都要食一啲能量嘅 gel 去補充翻啲能量咁樣樣啦。咁又教我好多啲咩術語，其實呢，即係我係渣到呢，本身我連長課都唔知係乜嘢。佢話啊，你要練跑一啲長課。What is 長課？原來長課呢就係即係比較長嘅一啲跑嘅路段咁樣啦。佢話譬如我21公里嘛，所以長課呢就係唔知7成，好似15至17 K 咁樣樣啦。我最初真係連呢啲術語都唔識噶，同埋呢，佢話收操啊，即係呢臨到接近嗰個比賽嘅時候呢，就要開始收操啦 tapering 啦。我心諗收操係咪真係可以完全唔跑啦咁樣啦？其實唔係㗎，即係喺跑步界入邊呢，呢個又係代表啊你點樣慢慢呢，即係唔減速度，但係減嗰個長短咁樣樣啦，嗰個路程嘅長短。咁所以佢教曉咗我好多嘢，甚至乎呢，阿濱崎步呢，佢仲幫我問 AI 啊，即係呢，輸入，其實佢就係輸入，譬如話啊呢
個人呢跑成點嘅，練過幾多次嘅，佢應該點樣去收操啊咁樣啦。佢仲有啲呢肌肉酸痛咁樣，即係叫 AI 幫我考慮埋咁樣咯。咁所以佢真係幫咗我好多啦。咁仲有呢，我要多謝我阿妹啦，因為佢幫我拎選手包啦。頭先我話啊嘛，其實呢，渣打當日之前嗰幾日我去咗外地公幹啊之類啦嚇，咁所以呢，我係拎唔到嗰個跑步選手包，咁就話我阿妹幫我拎啦。我覺得其實都有啲煩嘅，因為呢，佢要前嗰幾日就特登走去啟德園區咁樣啦嚇，又真係得嗰幾日咯，所以我係自己攞唔到，咁所以我阿妹幫咗我，多謝佢。仲有呢，有朋友喺終點嗰度呢，即係恭喜我完成啦，特登嚟支持我啦，非常之感激佢。咁亦都仲有呢，各位喺比賽之前為我加油打氣嘅親友們，我就唔一一提及啦，都好多謝你哋嘅打氣支持啊嚇。咁所以經歷過今一次嘅渣打半馬之後，頭先我都話啦，我喺跑步界正式出道。但係究竟我跑完今次之後，下一個目標係咩呢？我必須講，我出道即巔峰，我出道就即刻休息啊嚇！即係呢，我冇諗住呢要挑戰下一步喎。譬如我有冇話要想挑戰全馬呢？即係唔係幾想，我唔似三郎咯。三郎呢，佢真係好快呢，一跑完呢，即係一來佢跑到一個滿意嘅成績啦，二來呢，佢真係未夠一個禮拜，佢就開始訓練自己呢，為咗下年嘅全馬做準備。我真係佩服得佢五體投地啊！咁所以呢，其實我真係冇諗住要跑全馬喎。就算話下一屆仲會唔會抽多一次半馬，再跑多次半馬？我呢一刻都唔係特別想，有機會嘅，可能我會嘅，但係我真係唔係真係一個咁強烈嘅心咯。不過呢，我就有一樣嘢係有考慮嘅，就係經歷咗今次嘅半馬呢，我就知道，因為其他嗰啲跑開馬拉松嘅人呢，跑完香港就會跑其他外地啊咁樣噶嘛。咁我都覺得因為今次嘅半馬其實我係完成得到嘅，我都有呢留意多少少呢。其實世界各地一啲唔同嘅比賽，雖然我都未覺得自己跑到全馬，但係maybe我可以參加半馬，跟住順便就係跑之餘呢，欣賞沿途景色之餘，仲可以順便去個旅行啊嘛。我可能呢都會密切留意呢件事嘅。咁不過啦，雖然呢我冇諗住真係好明確地要繼續半馬全馬啦，但係其實我都有一個少少嘅目標。呢個目標呢，其實我喺24年底嗰次之後呢，我有訂立過㗎，但係完全冇實行過啦。就係其實我想呢，每個月不如都唔好多啦，但係都練翻跑10公里啦，即係都 keep 住少少跑少少跑咁樣樣。今一次呢，跑完呢一個過程，其實雖然有辛苦過啦，亦都有緊張擔心過啦，但係到頭來呢，完成咗之後都係有啲成功感滿足感嘅。咁所以我都希望呢，事後或者我可以禮拜日早上啦，都抽啲時間去跑下咁樣樣，希望可以繼續呢一個運動嘅習慣啦。以上就係我首次挑戰渣打半馬嘅心路歷程同埋確實嘅嗰個經歷啦吓，唔知道大家有啲咩感想呢？你有冇參加過呢啲長跑比賽啦？你要知道，其實呢，唔好話淨係我啦。頭先一開始都話新聞上個月都有講啦，就係唔同嘅藝人朋友，甚至乎上咗年紀都跑。其實真係人人都得噶，你只要呢肯去試就得噶啦。咁所以呢，如果你真係有呢一個嘅決心，或者有呢一個想試下嘅少少嘅好奇心，我都非常之鼓勵你嘅。如果你對於我嘅跑步過程或者訓練過程有啲咩意見，都歡迎話俾我聽。如果可以喺各大嘅 podcast 平台俾5星好評我，咁就更好啦。我係古人431治療室，你想幾時聽都得。我哋下集再見，拜拜。